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日係2025年9月15號，我係 Anna，去咗尖沙咀試呢個日式69蚊自選刺身檔，順道試下出名嘅18蚊拿破崙焦糖千層撻。請大家 like、comment、share， 同記得 subscribe 我 channel 啊 ！Let's go！ 由尖沙咀港鐵站 B2 出口直行第一個街口轉右，就到達咗口福街，向前行就到達咗鐵火堂。牆上面掛咗自選刺身檔、自選燒肉檔同3款盛合刺身嘅牌。餐廳細間，佈置得都幾有日本 feel， 簡潔舒適。午市呢，有3個價錢嘅自選刺身檔飯，刺身嘅選擇呢，款式都非常之多。係試咗69蚊嘅自選4款魚生檔。小餐裏邊呢，有軍布啦，有豆腐嘅。小食呢就有枝豆。今日呢就係要咗三文魚、劍魚。三文魚呢係薄切嘅，但係都肥美新鮮。有我中意食嘅劍魚，肉質都好爽脆，但係魚味就唔係好濃。同埋帆立貝嘅都幾大粒下，帆立貝呢都好新鮮，肉質呢都好腍滑，同埋味道都好鮮甜。仲有赤蝦。赤蝦係屬於中 size 嘅，肉質呢爽口，而且鮮甜，夠晒新鮮。仲有個用玉子做成嘅鐵火堂，甜甜地幾好食。早排係選擇咗日本嘅珍珠米嘅，略鹽淋咗一啲，配料即之間呢酸酸甜甜，幾好味。仲有一塊紫蘇葉，加埋呢個紫生菜。都幾清新，76蚊連加1都相當抵食。對刺身嘅慾望可以頂住癮先。今日餐廳嘅 menu 除咗自選刺身檔之外呢，仲有自選燒肉檔，連燒鵝肝都有3款嘅選擇，仲有多款嘅刺身可供選擇。仲有梅、竹、松3款精緻嘅刺身盛盒，有多款嘅小食炸物，款式都好多，任君選擇。仲有多款嘅沙律同酒精、非酒精飲品可供選擇。今日分享係咁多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回程喺口福街路口經過呢間 #B。裏邊呢擺放咗各式各樣好靚嘅撻啦，同埋麵包可供選擇。呢個18蚊嘅拿破崙焦糖蛋撻，聽聞話好出名嘅，買咗返去試，果然係非常之好味，名不虛傳。